咁樣有必要嘅時候好你就集中精神，我叫你就上嚟，好冇？OK，好未關注嚟個關注冇問題嗱，咁樣嗱，上咗直播間嘅朋友仔，我哋測唔測試阿周雲先啊？我哋測試好唔好啊？好嘛？好嘅，我哋打個好出嚟先。阿助理，幫我聯繫嗰個周雲，係幫我聯繫嗰個周雲。我打啦。我打啦。咁耐都唔聽電話㗎佢。喂，你好，請問係咪周雲啊？喂，邊位啊？等，先，碰啊！講上飛，講上天飛，咩事啊？阻住晒。喺佢做緊乜嘢啊佢？喂，聽唔到講嘢啫，阻住我打砌四方城啊！你咩事啊？喂嗱，我自我介紹下先，我姓葉，名振宏吓。喂，阿周雲啊，係嘛？你叫周雲冇錯啊嘛？係啊。喂，你阿家婆好似嚟到我哋直播間話你，好似對佢唔好喎。乜嘢？你等陣先。我家婆對咩投訴話我對佢唔好，乜抖音平台你邊鬼個啊？我理鬼知你邊個？你唔好阻住嚟啦！有咩事啊？個八爺婆又想點啊？喂，乜嘢又想點樣啊？係咪啊？你家婆嚟到呢度嘅求助，係想勸下你哋，你知唔知道啊？喺度打緊麻將。有咩勸啫？哇！我真係服咗佢啊！咁老人家八爺婆一把年紀啦，成日都冇事做，搞埋啲咁嘅嘢，佢揾你做乜嘢啊？嗱咁樣，呢個姐姐仔阿周女士，老實講啦，係嘛？你嘅家婆同你俾到銀紙，你做咗咁多嘢，作為晚輩嘅，你講說話咩？點解咁嘅？你一啲叫做孝心都冇嘅。有咩嘢？我有咩講得唔啱啊？我冇嘢講得唔啱啊！你睇下佢啊，佢先係為老不尊，你一把咁嘅年紀，係咪先？諗住好好照顧呢條家庭咪好啦？咁得閒上嚟搵埋咩公眾平台，咩丟唔丟架？我都覺得丟架啊！阿周女士，我聽你講嘢好似對你家婆好大意見咁樣。有大意見，大唔大意見你唔知嘅咩？咁你打俾我做乜嘢啫？我打俾你值乜嘢啊？我打俾你就鬧下你，你對家婆唔好就咁簡單，好唔好？我點樣對佢唔好啊？嗱咁樣啦，既然你今日都打咗俾我啦，係咪先？咁我都想你幫我評下你啊！你睇下佢做埋嗰啲咁嘅爛鬼嘢啊！你幫我評下你有冇做老人家做到佢咁樣嘅？點樣啊？阿周小姐，你咩委屈啦？你講晒出嚟啊！阿姨對你做唔好嘅啦咩？係嘛？你講。你去做咗乜嘢對你唔住嘅嘢？你講，我呢度係個幫你唔幫身嘅直播間嚟嘅。你講，好，我講，你聽住啦吓。喂，我供佢食，供佢住，供養佢，係咪先？喂，你問下佢，調翻轉頭問下佢，佢呢度做咗啲乜嘢？喺屋企做咗啲乜嘢？做咗乜嘢啊？你講，做咗啲乜嘢？即係點講咧？我做人新抱嘅話，按道理咧，家醜不得外傳嘅呢樣嘢係咪？但係今日咧，佢逼到我咁樣咧，我非即係一定要講啊！話俾你聽，呢個老太婆啊，手腳唔乾淨，你知唔知啊？我擺喺屋企嗰啲啊櫃桶入面嗰啲嘅 cash 啊，嗰啲現金啊，全部唔見晒啊！仲有啊，我結婚嗰陣時嗰啲衫金啊，都唔見埋，肯定佢撻咗佢啊！喂，周小姐，說話唔可以亂講。你認為阿姨攞走咗，你有咩憑據啊？你攞出嚟好冇？憑證？喂，佢床頭擺住嗰啲係肉鬆龍元璋啊，同埋啊綠松蟲草殼膏啊，都係憑證嚟，你知唔知啊？你有冇搞撚錯啊？呢啲銀紙、呢啲三金紅或呢兩樣嘢有乜關係啊？你九唔搭八嘅，你賴得賴啊而家？咩賴得賴啊？關係就大，你知唔知？一望呢啲嘢啊，幾鬼貴啊！喂，我去院入面打聽過噶，你知唔知啊？一罌啊，1600蚊噶，你諗下佢啲雞碎咁多退休金啊，夠唔夠買啊？喂，你諗下啦，佢食得起呢啲咁啊？佢配食得起呢啲咁靚嘅嘢咩？絕對佢肯定係攞咗嗰啲金器啊，啲首飾去賣啊，你知唔知啊？先可以買到呢啲靚嘢翻嚟。哦，咁樣，阿周小姐啊，你唔見咗你個財物，你就賴你阿家婆手腳唔乾淨。
係咪？你阿家婆可能就買啲營養品翻嚟，你憑乜嘢啊？你兩家之間又冇任何嘅嘢，又話資金上嘅嘢，你又冇證據，你開始相提並論落去，黐埋晒，乜嘢賴你家婆咁樣？你有冇搞撚過？嗰個你家婆嚟，最基本嘅信任你都唔信嘅咩？嗱，阿周小姐啊，你講呢啲情況，你應該去核實，我亦都幫你核實嘅。一陣我幫你問下你阿家婆、你阿姨。睇下你阿姨有冇做過呢樣嘢？嗱，如果真係有做過，我一定會幫你討好公道嘅，好唔好？係咪真噶？你咁好嘅咩？周文，你真係好啊！嗱，你一定要幫我討好嗰種公道啊！我等你噶。嗱，咁樣唔緊要。嗱，一陣我唔知點樣聯繫你啦，我個電話快冇電啦，係嘛？阿張家冇錢，咁樣啊，得個小微嗰度有信號嘅啫。你加埋個小微啦，好唔好啊？好啊，好啊，你而家發過嚟俾我。OK，嗱，我發過嚟俾你，小麗。嗱，咁你加我，好唔好？我見到啦，見到啦，白色衫嗰個啊嘛，我而家加你，你等我陣。OK。喂，打唔開嘅咩事？你點啦？喂，你點入去啦？係咁樣轉圈圈，我點咗係咁轉圈圈，咩事啊？喂，冇信啊！喂，唉，冇錯啊，信。喂。係咪個信號唔得啊？咩事啊？你有冇搞撚錯？你喺邊個山卡啦啊？你個手機唔掂啊？係咪啊？嗱，咁樣嗱，哎呀，你個電話有問題啊！阿周小姐，嗱咁樣啦，你有冇諗過？老實講啊，你同你阿媽阿個家婆揾個阿本咁樣啊？而家有冇啊？哎呀，乜嘢搵個盤啊？佢成把老年紀，係咪先幾廿歐啦？佢搵啲正經嘢做下得唔得啫？真係唔知醜啊！真係啊！嗱，咁樣，乜嘢唔知醜啊？嗱，咁樣啦，哎呀，搵個男人，老實講啊，陪伴下阿家婆唔得咩？何況家婆而家身體又唔係咁好，有個人幫佢講下嘢，感冒發燒嘅時候照顧佢。咁你作為晚輩，老實講呢樣嘢，你唔係覺得比較土啲咩？唔使你照顧。得啦，我哋屋企啲嘢咧，唔係話三言兩語可以講得清楚、講得明白噶。最重要而家係乜嘢啊？趙志傑啊，佢根本上就唔同意個八姨婆搵個咩契家佬翻嚟。你唔信你去問下佢啊！哎呀，我就勸你咧，周文啊嘛，係嘛？唔好理埋我哋屋企啲嘢啦。我繼續玩啦，唔得閒啦，唔好阻住我手氣啦。繼續。你咪走啦佢吸咗線啦？有冇搞錯啊？你有冇覺得？大家有冇覺得你阿姨會唔會叫做攞佢嘅嘢去賣先？大家覺得會唔會？會嘅，我哋溝個嘢；唔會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上去直播間嘅朋友仔，係早晨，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俾你執埋先。大家認為阿姨會唔會偷佢個嘢？覺得會嘅，我哋溝個嘢；唔會嘅，溝個一，係嘛？呢條女仲喺度打緊麻雀嘅，會唔會係嘛？三個人白做咧？大把啲咁人，一朝早11點鐘打緊麻雀，有冇搞撚錯啊？佢癲癲地嘅，係嘛？相信阿姨莫嚟，相信阿姨莫嚟咁樣嚟，助理幫我叫翻姨上嚟。喂，阿姨，剛才你個新抱講嘅嘢，你聽唔聽到啊？我聽到晒咯，振華啊，唔係噶，唔係咁樣噶，我冤枉啊！我根本唔係好似佢講嘅咁樣啊！嗱，咁樣，阿姨你唔好急住。嗱，我哋都信你，你慢慢講，到底係咩回事？好似你床後放咗嗰兩樣嘢，咩嘢啊？咩情況啊？哦，我知道啦，周雲講嗰個嘢咧，係啊，肉鬆用原漿啊嘛，同埋嗰個綠心草嗰個綠心草蟲膏啊，我知道噶，我嗰兩樣嘢確實係有得喺度食緊嘅，但係我唔知原來咁貴噶喎，嗰啲嘢係啊。咁我想問下你啊，你啲嘢喺邊度攞翻嚟噶？嗰啲嘢係我個細女，我有個細女啊，趙蘭啊，阿小蘭啊，佢俾我嘅，佢寄過嚟俾我噶。阿姨啊，你剛才講到我都迷迷糊糊，咁你唔係得過一個仔叫做趙之傑啊，係咪啊？咁而家乜點解？係啊，由呢個趙蘭係邊個嚟噶？係嘛？唔通你之前你有另外一段啊？
哦，唔係噶，振宏啊，哦你聽我慢慢講啦。其實咧，我呢個細女啊，趙蘭，佢唔係我親生嘅，哦係我當年老公啊，佢後生嗰陣鄉下做工程嘅嘛。咁咧，佢就經常見到呢個女仔好可憐啊，一個女仔啊，身邊冇親人啊，經常喺垃圾桶嗰度抄嘢食喎。我老公發現咗佢嗰陣咧，原來啊了解咗佢屋企人全部喺意外走咗咯，哦剩翻佢一個妹釘仔。我老公啊心入邊啊硬住覺得啊真係可憐佢，去鎮上申請將佢帶翻屋企嘛。後尾咧就同佢講話咧，以後咧有我哋一啖食啊，就有你一啖噶啦，咁有供書教學俾佢喎，哦，咁真係噶。樣啊！全面打個大愛出嚟，喂，咁你老公真係好好喎，係嘛？好受人去敬佩。老實講啊，咁你哋就一直去養佢噶，係咪咁啊？係啊，冇錯。雖然嗰時候我哋自己屋企啊過得都唔係幾好，嗯我老公每個月嘅工資啊要分幾份嚟使喎，又要幫阿蘭蘭啊買新作業簿啦，買新書啦，又要訂牛奶啊咁。但係我老公佢寧願自己食鹹菜白粥噶，佢都會對細路仔好。所以咧，我個仔啊，趙志傑當時仲細個，佢唔識事啊嘛，佢成日仲要同我個女啊爭嘢啊，阿小蘭爭嘢咁樣喎。我老公咧經常啊踎低落嚟教育我個仔，佢話阿妹妹依家冇晒親人啦，我哋一定要對佢好噶。嗱，阿仔啊，你多咗個親妹唔好咩？咁樣喎，教我個仔啊嘛。哦，咁你哋老實講啊，當佢親生女咁樣嘅喎。咁老實講，你當佢咁好，咁佢老實講啦，佢努力會唔會嘅叫做對你哋好好啊？係嘛？唔會俾你哋失去嗰個期望喎，應該咁樣喎。嗯。唔會，我個小蘭啊，好乖女嘅，佢真係冇辜負我哋期望噶。佢啊考咗大學咯，佢走之前去讀書之前啊，佢仲啊喺我老公面前扣3個響頭，佢仲眼濕濕講話阿契爺契媽，你哋放心，我以後一定要俾心機讀書，好好學習，考敬你哋老人家。你知唔知佢咁多年真係好有出息，好生性啊！直到依家佢都有咗自己公司咯。最緊要咧，佢都唔忘本啊，知恩圖報啊，逢年過節咧寄啲嘢翻屋企。然之後咧，我個女我個新抱啊，嗰個講嘅嗰個肉鬆蓉圓漿同埋綠心蟲草糕啊嘛，就係我個女啊，小蘭寄俾我噶，因為係小蘭叫我繼續去食噶嘛。咁你老實講喎，係嘛？大家認為佢個女好唔好？好嘅，我哋打個好出嚟先，係嘛？孝順嘅，我哋打個好出嚟先。嗱咁樣睇嚟，你個女老實講喎，唔單止時有成，老實講佢對你好好喎，不念你哋嘅養育之恩，係嘛？佢叫做貢獻俾你哋。嗱今日老實講，佢對你咁好，亦都係你哋個嗰個叫做善果嚟喎。嗱咁樣，喂，我聽講，喂，你個新抱話過一瓶好似1000幾銀嘅喎，係嘛？係咪使到唔少嘅銀紙啊？我想問清楚。1000幾銀啊？咁我唔知喎，我唔知原來真係要咁貴噶吓。哎呀，你知啦，呢個松茸圓漿啊，同埋綠心蟲草糕，真係幫咗我大忙噶。嗱，阿姨，我以前個身體啊，倒刺痛啊嘛，哎呀，仲去檢查好多地方都唔好咯。以前啊，成日頭暈身㷫嘅，打個黑椒感冒啦。天熱我都唔敢啊，着嗰啲長袖長衫嗰啲短袖短衫噶。天熱啊，唔敢着得太少啊，我就驚凍親嘅。但係咧，我自從食咗小蘭寄翻嚟俾我呢個嘢之後冇幾耐，哎喲，嗰啲變化好明顯出嚟喎。你上個月我呢度流感啊嘛，經常好犀利咁樣，點知我一啲事都冇啊。以前我連諗我都唔敢諗啊，真係噶。哇，我嘅精神不知幾足噶。我同你講啊，助理好似有咩？喂，助理咩事？助理，在呢直播間我哋喂有黑粉咁樣喎，所有直播間嘅朋友出嚟。
係有黑粉攻擊我哋直播間咁樣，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嚟，係打個正能量出去先，打個正能量出去先，係未關注嚟個免費關注，快正能量嚟波，你講，你繼續講阿姨。哦，聽到嘛？聽到你講。係咁樣噶。嗱，我同你講啊，我啊經常去菜市場嗰度啊賣菜啊嘛，居然一啲事都冇。比在以前我唔敢諗噶，依家我好精神啊，唔理行幾遠嘅路啊，我手腳都唔酸噶啦。我前一排啊仲去嗰度檢查咗，醫生仲話我各項指標啊已經接近健康值噶啦。特別我嗰啲免疫相關數值啊，比舊年好好多啊！人哋醫生對我之前嗰啲體檢報告啊，一對比起身都覺得不可思議喎。佢仲特登交代我，叫我一定要繼續食。佢話食多半年之後，身體指標肯定可以恢復到正常噶啦。你話咯，我嘅小蘭咁有心，佢知道我身體弱啊，專門揾咗咁好嘅嘢俾我喎。依家我啊，成個人真係好似唔同晒啦，精神晒啦，換咗個人咁喎。哦，咁啊，梗係啦。老實講啊，你個女老實講啊，你資助咗佢，知道佢咁慘，係嘛？老實講啦，佢一早已經當你哋係一家人噶啦，處處亦都為你着想，之後仲特別對你嘅身體添。老實講，咁你咪繼續食係噶啦，佢對你咁好，係咪啊？係咯，係咯，本來咧，我個女啊小蘭寄咗一大箱過嚟嘅，可以食半年嘅。點知我先食咗1個月，我發現其他嗰啲唔見晒咯喎，我又唔好意思再去問我小蘭要咯，係啊，所以阿振宏，你一定要信我啊！你信我，我新抱周雲講嗰啲咩首飾啊，嗰啲咩金銀珠寶嗰啲唔見咗，同我冇關係噶，真係一啲關係都冇啊！大家信唔信阿姨噶？信嘅我哋溝個1，唔信嘅我哋溝個2出嚟先，阿姨。老實講，阿振宏係相信你嘅，你為咗啲頭家付出咗咁多，絕對唔會做出咁樣嘅事先，係嘛？你唔夠膽嗱，你唔夠膽問你個女再要啦，就慌住去同佢添太多嘅麻煩，你又唔敢問你個新抱，又怕屋企咧有矛盾有唔好嘅地方，嗱，你處處咁忍讓，同埋理解。老實講，你作為長輩，係啊，你咁樣包容阿姨啊。你講嘅情況我都知道，你唔好急住先，我哋家人都相信你嘅，你落去先，我搵下你個仔傾下所有嘅嘢先，好冇？好，咁就太好啦，麻煩你啦，振宏啊，多謝你噶，OK， 你落去先啦，嗱咁樣，嗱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係嘛？我哋係咪要幫阿姨理解清楚、了解清楚呢件事，係咪先？嗱咁樣，我親自打電話俾佢個仔。睇個仔究竟乜嘢嘅情況，係嘛？希望我個仔可以聽到電話。喂，你好，請問係咪趙志傑啊？係啊，邊個啊？有嘢快啲講，唔使做咩？快啲！喂，阿李嘉維係咪你媽啊？我想問。係啊，個白爺婆又點啊？喂，有冇搞撚錯啊？阿趙生，嗱，我自我介紹下先，咩點啊？嗰個你媽嚟，你講嘢可唔可以斯文啲啊？嗱，我自我介紹，我姓葉，名振宏，今日聯繫到你，係你阿媽嚟到直播間求助，係想勸下你哋兩個啊，有個問題係嘛？特別關於你阿媽嘅問題。咩問題啊？你啱先話咩話？咩宏話？我姓葉，名振宏。振宏係咪？哎呀，你老味啊，啱想揾你晦氣吓。嗰個白爺婆啊，日日睇你直播學壞晒，正經嘢唔做，成日咧就諗住去揾白爺公。哎呀，我阿媽依家咁嘅款啊，全部都係你害嘅，你仲好意思嚟揾我？喂，阿先生，你呢個說話係咩事？同我有咩關係啊？全名等我問好俾佢先，你講咩事？你講有咩關係啊？講咁嘅白爺婆啊！自從睇咗你啲咩直播之後咧，成個人變晒。以前喺屋企啊，家頭細務啊，佢全部做晒，服侍得我哋一家3口咧就妥妥貼貼嘅。我哋自己話銀紙唔夠使，佢就揞袋，對我哋啊真係一心一意嘅。依家咧
做阿嫲嘅咧就唔去諗下點樣整啲好嘢俾個孫食，係咪先？成日咧就諗住要出去搵嗰啲咁嘅白夜工，唔係你教噶。有冇搞撚錯啊？傳定我哋嘅直播間係支持黃昏戀嘅，係嘛？知唔知道振宏個直播間係支持黃昏戀嘅？知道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俗語有個說話，百善孝為先。你老豆老母老實講咁辛苦將你養大唔容易喎。咩叫孝？你要順住佢個心意叫孝。你叫佢哋活得開開心心，呢樣嘢叫孝。你哋兩公婆唔贊同你阿媽，喂，搵個阿叔叫做養老啊。講白咗，你哋喺心裏面係咪打隻小算盤啊？係怕阿姨蝕底啊，攞咗佢個好休金唔俾你哋使啊？你哋乜嘢都冇啊？係咪咁意思啊？你講乜嘢啊？咩退休金唔俾使啊？你講啲咩？我聽唔明你講乜嘅。嘿，阿潮生，你講嘢聽唔明啊？定係你詐唔明啊？係咪啊？你媽叫做晚年搵個老伴一齊過日子，大家認為啱唔啱嘅？啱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但係點解喺你哋眼中裏面好似唔中意咁樣？你講，喂，呢啲係我哋屋企嘅事，好唔好啊？我哋自己關埋門自己解決，又關你咩事啊？你真係個主播仔，真係多管閒事嘅，真係多管鬧你唔閒事得嘅。阿志傑，我理解你作為仔嘅心情先。你驚你個媽俾人呃，怕影咗你屋企嘅幾個家庭。但係你有冇諗過，你阿媽點解要搵個阿叔啊？係因為佢喺屋企孤獨，係咪你冇陪伴啊？係嘛，老人家係咪最怕就孤獨嘅？大家認為係咪？係嘅，我哋扣會一齊先。老人家最中意就同人傾偈嘅，因為佢心裏面好多嘅唔舒服，想同人傾訴。認同阿振宏嘅，我哋扣佢一齊先。但係作為仔嘅你，你知道你媽需求啲乜嘢冇？你就怪責外人，係嘛？你阿媽係我7、8級嘅粉絲嚟嘅，今日求助到我哋一定要同佢理解清楚所有嘅嘢，係嘛？問出背後真正嘅原因。我想問下你有咩回應啊？我點做仔關你鬼事使你教佢根本上佢就係發老姣，佢冇嘢搵嘢搞，好地地一頭家，係咪先？搞到家嘈屋閉，我唔知佢想搞咩嘅。你知佢咪想拆㗎散頭家？你咁樣鬧你媽嘅？我話俾你知你媽喺屋企個心裏面好唔舒服先想搵個阿叔過日子嘅，係因為你老婆對佢唔公平，你老婆經常對佢冷言屈佢。你有冇了解過呢樣嘢啊？你有冇同你媽傾過偈啊？你唔好亂咁噏嘢喺度我老婆對我媽不知幾好屋企有咩好食嘅好用嘅，第一個就係諗住我媽先嘅。你睇我阿媽做啲咩居然咧將我哋結婚嗰陣時我買俾我老婆嗰啲首飾攞去賣 Q 咗仲有佢除咗我之外佢仲有一個女叫趙蘭嘅。佢依家點解唔去搵趙蘭呢？嗰陣時我話俾你聽，我阿媽不嬲就偏心嘅，屋企啲咁嘅好嘢咧，全部就留翻晒俾佢個女。佢為咗供個趙蘭讀書，係都要逼我退學你知唔知我今日我之所以挨咁多苦全部都係因為冇讀到書，冇文化，全部都係個白爺婆造成嘅。如果冇我哋當年資助佢個趙蘭依家撈得會撈得咁掂咩？你話即係你怨所有嘅嘢，將所有好嘅嘢都俾晒個細妹，係咪啊？但我聽你媽講，佢細佬嗰個時候好可憐，係你老豆見到佢喺嗰個垃圾桶裏面執垃圾，所以幫佢嘅，係咪出於你老豆嘅善良，唔係偏心？喂，呢樣嘢可能福報嚟，咪點解到咗你個嘴裏面變晒所有嘅嘢嘅？你所有嘅委屈係你自己冇本事，唔努力，你唔承認，你將所有嘅自己嘅不幸推卸晒喺人哋身上，係咪咁樣大家認為係咪咁樣係嘅。你唔好同我講埋啲咁嘅廢話依家人哋趙蘭間公司又話咩做大做強啦就佢公司嗰個肉鬆蓉圓漿同埋綠心蟲草糕我聽話不知幾好賣，依家斷晒貨，供不應求嘅。上次咧個白爺婆咧唔知佢身體唔舒服定做咩，就嚟暈低噶啦點知佢飲咗幾日咧就好翻晒
我聽過趙蘭講啊，嗰啲嘢唔單止可以提升身體免咩疫力，仲可以抗小風小濕嘅。啊，聽話咧，仲有好多嗰啲有權有勢嗰啲人咧，使幾多銀紙都求唔到嘅，一啲咁嘅粉末咧就賣到4位數，你諗下啦，佢一年啊賺幾多銀紙啊，係咪先？老實講啊，研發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單從你細妹願意攞咁好嘅嘢俾你媽食，就相信你細妹絕對係一個好人，認為佢係好嘅，全名打個好出嚟先。而你又唔一樣，切，有咩好人啊？有幾唔容易啊？吓，海外市場佢都打開咗啊！如果佢趙蘭啊，佢知道感恩啊，識得感恩嘅話，佢點解唔幫下我啊？我睇佢啊，就係個養唔熟嘅白眼狼。你等住啊，我依家就去揾佢，我同佢計下呢條數。咁多年以嚟，我哋屋企使喺佢身上啲銀紙，我要佢連本帶息咁還翻嚟俾我。唔係急住，有個人呢喺直播間裏面想同你講嘅嘢，在你開翻你媽個咪，你講，聽我講完先，唔知。阿媽嚟啊，開媽個咪。阿仔啊，我聽到晒啦，阿傑仔，我哋做人要講良心噶嘛，你自己睇下你當年啊，你自己嗰陣唔想讀書噶，你都冇心機讀書，唔係我唔供你喎，你嗰陣啊成日貪玩沉迷嘅，又打遊戲機啦。你一早啊都冇翻學嘅心思啦，你自己讀唔落去，怪邊個啊？係你自己提出嚟要退學噶，衰仔啊！就算我讀書唔叻，係咪先？咁你同我老豆都係偏心佢啊吓！明明我先至係你哋親生嘅，咁依家你哋兩個咧，對佢咧仲親過我啊！有你哋咁樣做老豆老母嘅咩吓？哎呀，你睇你講咩說話啊吓？咩偏心啊吓！我當時咧，我同你老豆咧係因為心痛啊，蘭蘭冇咗阿爸阿媽，所以咧對佢咧會去對你稍微好少少噶。但係你睇咯，自從啊你阿妹啊讀咗大學之後，佢冇使過屋企一分錢，佢全部係靠自己勤工助學，佢自己賺學費供自己讀書噶啦。咧仲有你結婚嗰陣啊，你唔記得啊？你間婚房啊，都係你阿妹買俾你噶，你嘅婚車都係阿妹買噶，你仲想點啊？衰仔！哎呀，自從阿蘭蘭啊知道我身體唔好，第一時間啊，佢就寄嚟咗一箱呢個肉鬆用鹽漿同埋綠心蟲草膏俾我啦。依家啊，我先能夠咁有力氣啊，企住喺度同你講嘢噶咋。如果唔係，我個身體一早撐唔落去啦，衰仔啊！你有冇關心過我？你睇下你又做過啲咩啊？覺得女好嘅，扣個一出嚟。覺得女好嘅，我唔理啊，反正呢啲就係佢欠我嘅啊。佢依家間公司做到風生水起啊嘛，年年咧就去嗰啲咩福利院啊、養老院啊，做咩慈善？咁佢點解唔幫扶下我啊？你睇下人哋啊，賺咗銀紙啊，唔係開豪車就住別墅，就係佢嗰個趙蘭，哎呀真係不可思議嘅，唔知佢點諗嘅佢身邊自己啲親人都未顧得掂啊，去幫嗰啲九唔搭八嗰啲咁嘅人喎，你真係過唔過分啊？阿志傑。你咪用把秤去掟下自己乜嘢料先，係咪啊？阿趙蘭願意幫陌生人係因為佢感恩呢個社會，佢真係會幫。老實講啊，首先係應該學會感恩，學會自立。你呢係一齊喺度抱怨，係咪啊？人哋嘅銀紙係人哋揾嘅，人哋有本事。喂，邊個天生對邊個負責任噶？背後你知唔知人哋捱過幾多苦啊？做過幾多嘢啊？讀書幾多辛苦，你知唔知道啊？呢樣嘢佢辛辛苦苦自己捱出嚟嘅，佢有本事，佢已經有底氣。當你自己同一樣，你有底氣嘅時候，你喺呢個社會先叫做企得穩、睇得遠、有底氣。唔需要人哋陪，唔使人哋去扶持，機會自會揾到你嘅，係咪啊？係冇錯。哎呀，振宏你講得啱晒啦。冇錯啊，而且咧，阿妹都有講過啊。當初佢話咧，如果你願意啊，可以去佢嘅公司由基層做起嘅嘛。
但係你個衰仔你又唔肯喎，你係都要夾硬叫人哋俾個咩安排個總經理位置你啊？你有冇咁大隻頭戴咁大頂帽啊？你咪為難人哋咩？你有咁嘅本事咩？大學都冇讀又想做總經理啊！你唔好喺度幫晒啲外人喺度講嘢喎，我話俾你聽吓，你做呢一仲偏向佢，你咪偏心啊！唉，我老婆咧周雲，人哋係講得啱啦，你咧簡直係手瓜咬出唔咬入嘅，你係。嗱，你唔好講周雲啦，你提起你嘅老婆周雲，我就，唉，咁我就同你講下佢嘅咩品性啦吓，你知唔知啊？你唔喺屋企嗰陣，我阿媽經歷咗咩啊吓？我自己身上青一笪紫一笪，全部都係你嘅好老婆周雲啊，糟質我噶，嗰啲說話咧，我從來唔敢同你講，因為咧，周雲佢話。如果我俾你知道啊，佢要同你分開噶，我都唔想你頭家散噶，所以阿媽我一直喺度忍緊噶，衰仔啊！阿姨啊，你有乜嘢嗱？如果真係你個公家嫂又做啲乜嘢對唔住你個仔嘅事，我覺得要大膽講出嚟，大家認為係咪？要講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所有直播間嘅朋友得700幾人，係要需要阿姨所有嘅嘢講晒出嚟嘅。我哋溝個一出嚟先，阿姨你咁樣，你講晒出嚟，我哋會同你做主，好冇？唉，其實就係因為有一次佢，哎呀，我都唔好意思講咯，我哋個申報佢啊。講衣衫不整咁樣喺架車度落嚟喎，俾我撞見啊嘛！嗰個畫面，哎，我都唔好意思講啦。嗰啲3樓上唔計下唔計咁，同一個男人啊，入嗰個男人咧見到我之後，好死能登咁啤住我啊，翻白眼啊！白夜婆，你唔好喺度亂噏24喎嚇，多謝，係咪你曾經身有屎啊？所以先喺度生翻白做啊？造謠你新抱係咪啊？唔通阿周雲對你仲唔夠好啊？你仲想點啊？仲唔滿足啊？哎呀，志傑啊，傑仔啊，我知道你對阿媽有意見，總之我依家講咩說話你都唔信啦，係咪啊？啊，好，既然咁樣啊，算啦，我都唔夠座啊，留我自己一個人翻鄉下過啦。我打算今日啊執好包袱啊，我去院入邊又好，邊度都好啦，自己過啦。反正乜都唔使講噶啦，講多無謂啊！阿振宏啊，唔該晒你，我麻煩你啦，真係。翻鄉下住啦你，仲咁多嘢講。哎，姨走咗啦。嗱咁樣，喂，阿志傑，你有冇搞撚錯啊？嗰個係你阿親阿媽嚟噶，一手一腳帶大你嘅，你阿媽會亂咁噏咩？係咪？會將你自己嘅個老婆嗰啲嘢會亂咁噏咩？有冇搞撚錯啊？婚姻唔係兒戲嘅，呢件事關係好大嘅。我希望你冷靜落嚟。大家認為阿姨會唔會生安白做啊？如果覺得阿姨唔會嘅，我哋打個唔會出嚟，好唔好啊？嗱咁樣。你有冇搞撚錯？你而家你就唔信佢，係咪咁意思啊？阿先生，你真係梗係唔信佢啦。哦，即係等於你阿媽講嘅嘢，你係唔信嘅。佢就喺度搞事搞非嘅，佢係點信佢啊？乜嘢助理？係啱啊！你老婆嗰度有信號啊？嗱咁樣，你喺直播間，你咪等等。係啊，你老婆剛才打緊麻雀喎，而家。喺邊度打緊電話俾邊個？嗱咁樣，嗱大家認為要唔要接落嚟？要嘅，我哋打個要出嚟先。助理係啊，接唔接到？乜嘢啊？仲差10個關注，助理幫我嚟10個關注，接唔到入嚟，幫我嚟10個關注，快！8個，仲差8個，係未關注嘅嚟，未關注嘅7個、6個，嚟到6個關注，未上燈牌嘅上個燈牌，5個關注，4個、3個。仲差3個，唔該，嚟多3個，快！嚟關注，嚟關注，就你幫我接得啦，係嘛？快，2個，仲差一個，嚟多個，睇接唔接到？睇下接唔接到就你，快啲，3、2、1，睇下接唔接到？接，接我入嚟，助理，快，得啦嘛？幫我接嚟。冇聲嘅。喂，
哎呀，黃強，啊唔係，誒講錯嘢啊！哎呀，Honey 啊，嗰個趙志傑啊，話俾你聽，我哋計劃要成功啦，我就嚟一腳咧踢走佢啦，可以咩？唔係啊，嗰個咁嘅八爺婆。你知唔知啊？今日咧揾嗰個咁嘅爛鬼主播仔嚟求助喎，我睇佢咧得閒冇事做啊！哎呀，如果唔係咧，要利用呢個八爺婆咧氹嗰個咩趙蘭啊，喺佢屋企咧寄嗰個肉鬆蓉圓漿啊，同埋嗰個綠鬆蟲草糕俾佢啊！我一早啊將佢啊踢咗去啊，同佢嗰個八爺公啊賣鹹鴨蛋啦！係咪咩話？你嘅意思即係？係嘅，你已經利用咗總經理個身份，開始將阿趙蘭公司嗰啲貨物轉移，係咪真㗎？轉移哦，真係好啊！咩？仲同財務部嗰啲人打好晒招呼？哎呀，真係叻豬㗎，真係你咁鬼好嘅！哎呀，真係知道最叻係你啊！不過咧，講真啊 ，Honey 啊，我知道咧，嗰啲咧海外嗰啲人咧，知道啲命仔重要嘛。你話呢啲個國內嗰啲窮鬼啊，識條鐵咩？係咪先？喂，咁當然啦，嗰啲都唔係一般嘅嘢，係咪先？你唔好講呢個咁嘅趙蘭咧，不過佢真係有啲料到喎，你知唔知啊？呢兩種嘢咧，我已經揾過查過噶啦。單嗰個肉鬆蓉圓漿嚟講啊，竟然係嗰啲沙漠入面咧5年先生一次噶，而且入面嗰啲咧球蛋白咧，可以令到人咧182歲，你知唔知啊？我都唔知點解可以做得到噶吓？哦，原來公司有啊！哦，你有公司嗰啲專利技術先可以生產得出嚟啊！哦，就嗰啲肉鬆蓉圓漿真係咁勁噶！啊，仲可以提升嗰啲體入面嗰啲免疫力，同埋即係類似腦入面嗰啲塞咗嗰啲中咩風嗰啲腳又痛腰又痛嗰啲都可以清同取。哇，怪唔之得啦！我睇到個八爺婆啊，本身咧都差唔多瓜老襯噶，哇！點知佢食咗1個月喎，哇！竟然咧好咗好多啊！知唔知啊？嗰日啊，明明咧佢爭啲一同暈咗噶嘛，你知唔知佢仲要指住嗰個肉鬆蓉圓漿，叫我即刻俾佢飲喎？你知唔知啊？啊，竟然咧冇諗過飲咗2啖之後，即刻咧就嚟個翻轉頭咁樣喎！喂，你話啦，而家生活條件都好咗啦，邊個唔想健健康康多陪屋企人幾年啊？繼續嚟一波綠口龜。係啊，我哋呢邊咧賣到1600啊！哇，咁海外嗰個市場個價格係咪可以翻成10倍？哦，真係正啦咁樣，咁嗱，你到時咧同嗰啲鬼佬講，呢啲咧要配合去食嘅。我聽嗰個趙蘭同個八爺婆講咧，嗰個綠鬆蟲草膏咧係可以幫我哋將嗰啲咩膏咧全部降晒落嚟嘅喎，仲要我哋令我唔病嘅喎，仲唔使成日去醫院。哇，嗰啲老配方嚟嘅喎，大補啊！喂，令到我哋人體啊食完之後可以翻到8年前嘅狀態啊！喂，肯定要配搭嚟食先得啦，如果唔係，嗰八爺婆點會好得咁快啊？咩話？真係㗎？喂，訂金收咗500萬，好啊！咁啊，等呢張海外嗰張單我哋做完之後咧，我哋一定咧去嗰啲海外啊，過翻嗰啲咧，好似神仙嗰啲日子啊！哎呀，終於可以過到人上人嘅生活啦！哎呀 ，BB 啊，人哋好掛住你啊！嗱，我話俾你聽，俾個驚喜你啊！我買咗套咧兔仔衫啊，仲有啊魚毛絲襪啊，今晚俾你翻嚟拗穿啊！夜晚着俾你睇咯。好嗱，今晚一定要過嚟噶，知唔知啊？愛你，麼麼噠。斷咗啦，校婆打出嚟，係嘛？俾個綠帽出嚟先，仲有收咗條500萬嘅訂金，大家聽唔聽到？聽到嘅我哋打個500萬出嚟，係，阿趙生，你聽到啦嘛？我衝上嚟啊佢，開個咪，阿趙生，我聽到晒啦。阿哥係咪你老婆嚟噶？幫下我啊！阿哥係咪你老婆嚟噶？趙雲咧，我同我阿媽咧對佢咁好，佢居然真係喺出邊勾佬，仲話咩一腳伸去，我送我阿媽去見我老豆。哼，呢啲咁嘅人啊，我唔會放過佢嘅。嗱，你唔好激動住，係嘛？一陣我會辦晒所有嘅嘢嘅，所有直播間嘅朋友都聽得到，係嘛？呢個周雲係背叛咗佢家庭，係仲要攞你細妹公司嘅竊取個機密，喂，將啲好嘢好似賣出去出邊攞暴利。今日我哋唔單止幫阿姨討回個公道，呢單嘢
好似越嚟越嚴重喎。你呢個老婆我嚴重去懷疑佢賣你個身都係為咗你細妹公司所有嘅嘢，係嘛？全屏我哋打個668，全屏標個668出嚟，我哋就收網啦。嚟一波668呢個效果，我哋要唔要制低佢？要嘅，我哋早做668打得出嚟先。未關注嚟個免費嘅關注，我哋而家係點做？嗱，先生你喺下邊等住，我亂契你咁個衰鬼老婆先，喺去打麻雀打得開唔開心先，過唔過癮先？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嚟，助理幫我準備好剛才佢嗰啲錄咩音，好冇？助理嚟，係空咗啦係嘛？叻啊！助理幫我接入嚟。哎，人哋老婆喺麻雀打得開唔開心啊？又係你煩唔煩嘅啫？成日打電話俾我做乜鬼啊你？阻 Q 住晒真係。哎呀，阿周小姐，你做緊咩事？你心裏面清楚。如果阿趙蘭你阿姑仔知道咗，後果，哎呀，都好難講喎。數額巨大。喂，老實講，如果你入去食饅頭，可能免費餐，起碼入去10年嘅。講乜嘢啊？我乜嘢都冇做過，我聽唔明你講乜嘢，又想屈鳩我啊你？哎呀，唔想同你講嘢啊，諗多咗係嘛？我冇做過啊，冇做過？吓，你再講一次，冇做過出嚟？冇做過啊？講咪講咯，有咩唔覺得啫？我冇做過，你要講乜嘢俾你聽？冇做過。冇啊？嗱咁樣，大家認為要唔要放歌俾佢聽啊？要嘅，我哋打個放歌出嚟，全屏打個放歌出嚟就嚟，放歌嚟一波，吓，你真係你打死都唔承認所有嘅嘢啦，係咪咁意思啊？我想問你，吓，要唔要放歌仔俾佢聽啦？嗱咁樣啦，放首歌仔俾你聽啊，好唔好啊？一個靚女唱嘅，嗱你聽完呢首歌，睇你開唔開心？就嚟接咗過嚟未？好 OK，嗱聽住咯。阿姐姐，阿周小姐，好嘛？聽緊啦，王強，唔係，講錯嘢啊！哎呀，Honey 啊，嗰個趙志傑啊，話俾你聽，我哋計劃要成功啦，我就嚟一腳咧踢走佢啦，可以咩？唔係啊，嗰個咁嘅白爺婆。你知唔知啊？今日咧搵嗰個咁嘅爛鬼主播仔嚟求助喎，我睇佢咧得閒冇事做啊！哎呀，如果唔係咧，要利用呢個白爺婆咧氹嗰個咩趙蘭啊，喺佢屋企咧寄嗰個肉鬆蓉圓漿啊，同埋嗰個綠松蟲草膏俾佢啊！我一早啊將佢啊踢咗佢啊，同佢嗰個係咪你把聲啊？鹹鴨蛋啦！咩話？嚇！你嘅意思即係？你已經利用咗總經理個身份，開始將阿趙蘭公司嗰啲貨物轉移貨物喎。哦，真係好啊！哎呀，停！冇咁緊張，你緊張到食咗音喎，你嗰邊，你想講乜嘢？你再講一次。喂，咁喂，做咩攞到份錄音噶？你咁犀利嘅？呢樣嘢唔使你操心。你好好諗下，哎呀，大家叫佢洗乾淨個8月15，係嘛？全面打個10年出嚟，全屏打個10年出嚟。如果你配合，哎呀，我就同你爭取啲時間，或者我同你去嗰個相關部門嗰度求下情，俾個好結果俾你，好唔好？咩都講啦，要講咩啊？要講乜嘢啊？嗱，你咁樣，阿周雲，你摸住你個良心講嘢。你阿姨用咗20萬俾你買學區房所有嘅嘢，係嘛？你不但不感恩，仲有偷手人哋嘅叫做咩啊？肉鬆咩啊？肉鬆蓉啊，嗰個原漿，同埋嗰叫做咩啊？哎呀，綠心蟲草膏係咪？我冇聽錯嘛？你背叛家庭，背叛你老公，你眼中只有銀紙，你毫無道德底線嘅話俾你知，今日我一定要你嘗到所有嘅後果，呢樣嘢都係你做出嚟嘅。
你精精地你就將呢樣嘢講齊出嚟，話俾你知講。得，嗱，你聽住啦。嗱，其實咧最開始嗰時咧，嗰個趙蘭咧咪寄咗俾個八爺婆幾箱嗰個玉松茸原漿同埋綠松草膏嘅。咁你話啦，啱啱攞到手嗰陣時候，我根本上都當佢唔係一回事。諗住可能個女咧孝敬個阿媽咁樣，個晚輩一片心意啊嘛。喂，但係你唔知喎，個八爺婆食咗大概個零月啫喎，嗰啲變化直情係咧係即係肉眼可以見到啊！佢以前嗰塊面黃冚冚噶嘛，喂，而家嗰啲血色幾鬼犀利啊，面紅粉飛飛啊，你知唔知啊？仲有咧講嘢啲底氣咧，啲中氣仲十足過我啊！仲有行路嗰陣時咧條腰咧挺到直不甩咁樣喎。喂，最神奇係乜嘢啊？我睇到佢嗰個健康嗰啲體檢報告啊，你知唔知啊？間入面嗰啲濕倒嗰啲全部冇晒喎，仲有所有指標接近健康值啊！就連咧佢咁鬼多年嗰啲老毛病咧，都全部平穩咗唔少啊！好咗咁多，你正常講，好高興先嚟噶，關你叉事咩？你點解仲做咁衰嘅嘢？你講呀，咁我咪睇佢好咗，咁我自己咪動咗啲歪心機咯，係咪先？咁我咪諗住，既然佢咁好用喎，咁我咪攞走。將剩低嗰啲攞翻俾我媽咯。咁你因為咧，自從大環境咪過咗之後嘅，我阿媽咧成日咧個身體就好鬼弱嘅，3、5日唔兩頭咧就病噶嘛，日日都差唔多動不動時不時就去院入面咁樣。尤其是換季嗰陣時，你知唔知啊？屋企人個個都好地地嘅喎。第一個感冒咧，一定係佢嘅。都唔知點解佢咧行2步咧就氣羅氣喘，成日都話周身攰賴賴，仲有佢身上咧有個嗰啲3公分嗰啲結啊，你知唔知啊？節嗰啲咧，你知噶啦，呢啲結同節嗰啲好難好噶嘛。佢去咗院入面咧用咗唔少銀紙噶啦，喂，每日嗰啲中西片各樣咁樣食啊，你知唔知都見唔到咩效果。喂，後尾我咪將嗰啲玉松松原漿同埋綠心蟲蟲膏攞翻嚟俾佢試下咯。喂，點知佢食咗1個月，我再帶佢檢查，嗰啲節細咗好多啊！你知唔知啊？我諗都諗唔到啊！呢女係咁勁啊，原來。全平係咪覺得佢貪心啊？覺得佢貪心動咗歪心思嘅，我哋溝波一出嚟先。你嘅意思就係見到人哋嘅嘢食咗，跟住咁好，攞咗你啊嘛？你仲要不但止，仲要聯合趙蘭公司嘅咩啊？阿王強將啲嘢賣到海外，係唔係？係啊，咁王強話係佢哋公司嘅產品供不應求啊嘛，係咪先？咁王強當時即係同我講嘢嗰陣時咧，佢語氣入面咧即係好得戚嗰個樣，你知唔知？我仲記得噶，清清楚楚。佢話咧，佢哋呢2樣嘢啊，根本上唔係有銀紙有錢先買就買得到嘅嘢，你明唔明白？市面上嗰啲幾多人排隊要買啊，託關係託門路去都望都望唔到，摸都摸唔到，唔係話我講得誇張啊，即係就算嗰啲平時咧呼風喚雨嗰啲大人物咧，按正常渠道想攞啲咁多貨都要睇佢公司排期啊！喂，有啲咧甚至可以排3個月至半年啊！喂，咁你話啦，如果呢啲大人物，如果只要可以攞得到，喂，價錢隨便開喂，咁我聽到佢咁樣講啊嘛，咁我先意識到原來呢樣嘢咧真係咧矜貴到咁嘅地步，你知唔知？咁我咪動咗歪心機咯。助理。將所有嘅資料同我準備好。喂，唔係啊，就雲高啊，你可唔可以高抬貴手放我一馬啫？我都知道錯，咩都講晒俾你聽，全部都交代晒噶啦，你都想先都知道晒啦。369嚟一波，全屏飄個369出嚟。大家認為呢啲咁衰人，我哋應唔應該送佢入去369呢？你交代晒啦，係嘛？但係你傷害咗你阿家婆，同埋你阿姑仔，係嘛？你話佢哋可唔可以原諒你呢？嗱，我做唔到主噶。一陣阿細妹嚟咗，你就知道噶啦。助理，幫我叫阿細妹上嚟。幫我叫阿細妹上嚟。係，助理。玩到咁大啊！玩到咁大啊！助理嚟，等我撥佢細妹個電話。喂，你好，係咪趙蘭啊？對，我是，請問您是哪位？我係抖音嘅一個正能量嘅一個主播，我叫葉振萌。
我首先問下你，喂，你係咪有一個嫂叫做周雲啊？你哋公司係咪有個總經理叫做黃強啊？冇錯嘛？没错没错，发生什么事情了嗎？嗰個周雲，你有所紅嘅黃強，好似有啲曖昧糾纏唔結嘅關係喎。而且我亦都知道黃強，喺你哋公司要轉移你公司嘅財產喎。你可唔可以有冇時間嚟我哋直播間一趟？你睇下得唔得？不是你搞錯了吧？周雲是我的嫂子，她什麼為人我心裡清楚。你說她和我們公司的總經理不清不楚，那肯定是不可能的。王強在我公司任職這麼長時間了，我了解他。老師您中間是不是有什麼誤會呀？嗱，我也想是誤會。如果你唔信嘅，大家要唔要去直接過嚟直播間睇啊？要嘅，我哋扣個一出嚟先。要去過嚟直播間嘅，我哋扣個一出嚟先。嗱咁樣，我哋直播間好多叔叔阿姨嘅，可以作為你做或同你做證，你嚟聽下是否呢件事係咪真嘅？而且我哋都知道你係一個非常之成功而且有愛心嘅企業家。我哋唔希望你嘅辛辛苦苦做起嚟嘅企業一世就毀喺佢哋嘅手上，你認為呢？那我怎麼看您直播間？老師，您給我發一下這個碼行不行 ？OK， 嚟直播間。OK， 好的，我直接發給你。OK， 嚟，阿助理，幫我安排發個碼俾佢。嗱咁樣，嗱阿周雲，你有咩說話講？阿妹啊，等陣小蘭啊，等陣佢未上到嚟，係先，我還有冇申請先？我看一下，還有申請未？等一下不止。哦，我見到啦，嚟得好快，我見到嚟得好快。喂，哎，這個是你吧？阿妹啊，哎，這個是你嗎？係沒錯吧？哎，老師，哎呀，嗱，這樣啦，好，你那個嫂子在這裡，你跟他講。哎呀，妹，不是這樣子的，小蘭，你別聽他說，他會亂說。嫂子，你怎麼在這兒啊？你在這幹什麼呢？剛才那個主播給我打電話說你跟那個王強糾葛，還說什麼轉移我公司的財產，這到底怎麼回？是不是有什麼誤會呀？哎呀，小蘭根本上唔係咁講，你冇聽佢亂噏24啦，佢而家喺度冤枉緊我，屈緊我，佢只不過咧想咧由我啊帶佢虛度咧個連條線啊，你明唔明白啊？做咧佢想同我哋公司合作，其實係我唔同意，佢而家咪詆毀我哋咯，仲有你公司啊，我哋都知噶啦，我一直當你親生妹妹一齊睇噶嘛，對待噶嘛，你知我對你幾好噶係咪先？好，你對人哋好啊，所有直播間嘅家人，喂呢個周雲。係嘛，真係假到不得了喎，係嘛？嗱，阿趙蘭，你睇睇我哋公屏先，所有叔叔阿姨點講嘅，所有直播間嘅朋友仔講出嚟，睇出嚟，你覺得呢啲人會唔會呃你哋啊？你講。哎呀，唔係，小蘭，你千祈唔好信呢啲咁嘅直播間啲人，一啲素質都冇嘅。你睇你咪話你公司好忙嘅咩？嗱聲去忙啦。嗱，直播間嗰啲粉絲咧，同呢個爛鬼主播咧，佢哋一齊嘅，唔好理佢哋啊。你唔相信係嘛？好彩我留一手先，助理將剛才嘅錄音直接發俾趙蘭，聽清楚。唔好理佢，小蘭，唔好理佢，唔好聽。你嗱聲去忙，去忙，唔好聽阿嫂嘅。阿助理發咗啦係嘛？發咗啦，俾啲時間去聽添。吓，阿趙蘭，阿周蘭，我助理已經把那個錄音發給你，你聽一下。行，我就聽一下。如果嫂子你放心就行。如果是這個主播的錯，我肯定會站在你這邊的。你稍等一下。助理最重點嘅截俾佢 OK 啦，最重點嘅截俾佢。快。呀，唔好啊啦，你做乜嘢啫？唔使啊，小蘭，唔好啊，唔好聽佢啊，佢亂落噶咋呢啲，假噶，唔好聽啊。哎呀，唔乜嘢啊？大家話要唔要啊？要唔要發啊？要發嘅。我哋溝嗰日先出嚟先，有冇覺得佢心虛啊？心虛嘅繼續飄波一出嚟先。阿趙蘭，你一邊聽，我一邊講俾你聽，好冇？
嗱，根據我哋嘅調查，你公司好似每季度係攞咗20%嘅利潤係捐俾嫂子，你当时说我哥哥没能力，你不想去跟我哥入围，所以说我给你提供车提供房，母亲也不肯来我这边生活，我每个月我都给你打5K 呀，就为了能够让母亲在你身边待得舒服一些。我自问我没什么能对不起你们的吧？啊，如果不是今天亲耳听到这些东西，我都不敢相信这是您说的话，是您做的事儿啊。如果不是主播老师告诉我这一切的话，我会被你一直骗下去嗎？哎呀，不是小蘭，我知道錯啦，嫂知道錯啦，嗱，你都知道噶啦，我一直對你都好好噶嘛，係咪先？即係當你親生家人咁樣，自己家人咁樣，你放過阿嫂一次啦，好唔好啊？阿嫂真係知道錯啦。嫂子，你太讓我失望了。8月份的時候，是不是你聯繫我啊？說看咱母親用這個東西吃了之後啊，身體舒服了很多，讓我也給你母親拿一些。我二話不說，我是不是我就給你寄過去了？當時我們公司也沒什麼庫存了，我還是優先給您。您說說我哪裏做得不夠好？係咯，阿趙總，你唔好激動住。據我哋調查，李阿姨你寄俾佢嗰啲叫做肉鬆啊，係嘛？肉鬆溶原漿同埋嗰個綠心蟲草膏，阿姨可以食咗1個月。剩低嘅就俾呢個衰女人攞走晒。至於你講嘅5000銀1個月俾阿姨，阿姨好似冇睇到，未聽佢講過，係唔係呢個周雲攞晒去使晒啊？不是，嫂子，我這麼相信你啊，你這麼對我嗎？錢打出嚟。做乜嘢啫？都同你個道咗歉噶啦，你仲想點啫？係咪俾面唔要面啊？哎呀，既然咁樣，我話俾你聽啊，人哋櫻花嗰邊啊，啲人出5位數一支啊，你知唔知啊？我有幾多，佢哋就要幾多啊？喂，等我出咗呢批貨啊，到手啊，你知唔知我都係人上人嚟噶啦？哎，即係應該講同唔應該講都講埋俾你聽。你公司研發嗰啲啊，肉鬆溶原漿啊，同埋啊綠松蟲草膏啊，的確係好勁。喂，食咗1個月咋，可以令到我媽個身體啊，好似30幾歲咁後生啊，一樣健康啊，仲有啊，身體各項指標都全部喺健康值內啊。喂，仲話多件事俾你聽啦，倉管部嗰啲啊，都係我嘅人啊，你知唔知道啊？不過咧唔緊要啦，我即刻咧可以實現嗰啲咩叫咩財務自由啦。財務。行，你不裝了是吧？啊，既然這樣的話，你接下來我做的事你就別怪我了啊！你不是想發財嗎？你不是想放到那邊嗎？來，助理，對，你把今天所有簽了合同的那幾個東西訂單，你全部給我攔截了。倉庫裡的貨沒有我的允許，誰也不准提走，聽明白了嗎？好。喂，你係咪老住入鎖水啊？你憑乜嘢唔准發貨啊？喂，我同櫻花嗰邊簽咗合同噶，一啱買到5位數，你冇聽嘅咩？聽唔明白啊？喂，我唔按時交貨，我要賠3倍違約金。喂，簽5個，大佬我邊度揾啊？好，繼續打個好出嚟。好，還跟人簽了白紙黑字，還賠償1500個。那肯定太好了呀！我今天我不但我不讓你把這個貨我給你發出去，我還要當着你的這個面，我把東西全都毀了，我一瓶我都不給你留。你這個周啦，你是不是瘋了？你咪癲咗啊？吓，你試下整爛一個。嗱，咁樣係嘛？阿趙總冇咁衝動住，喺阿媽有乜嘢講先，開翻阿媽個咪。阿姨，你有乜嘢講啊？咁急，你想講啲乜嘢？哎呀，我聽到晒噶啦，等我同阿蘭蘭講2句啊，小蘭啊，阿媽在這裡，阿媽在這，我聽到你說要毀了他哦，不能毀呀，阿媽今天才知道，原來你寄給我這個肉蟲溶原漿啊，和這個陸生蟲草膏，哇，原來是為什麼這麼珍貴呀？難怪了，我之前全身沒力呀，特別不舒服。哎呀，還有身上淤堵的地方，哎呀，3天2頭就跑加號了。特別啊，是到了換季的時候，第一個中招肯定是我，而且還不容易好呢。自從就是用了你給我拿的這2樣東西，我吃了1個月就有好轉咯。後來我就是去檢查，人家白大褂都說我這個是好東西，叫我堅持用。他說如果再堅持半年，我這個身體指標肯定會回到健康值。
哎呀，所以呢個好嘢嚟㗎，而且呢，這個也是你千辛萬苦的東西，你不能毀啊！阿振宏啊，你快啲幫手勸一勸佢啦！啊，唔可以睇㗎，唔可以啊！我覺得趙總你先冷靜下先，係嘛？呢啲亦都係你哋團隊咁多年嘅研發出嚟嘅，可以幫到人。阿姨食咗個身體好，大家有目共睹嘅。如果你將佢毀咗，老實講，太可惜。我哋直播間咁多叔叔阿姨都真係好多身體唔好噶，老實講係嘛？嚟呢啲咧，我覺得要俾翻有需要嘅人，咪辜負你嘅心血先 OK 噶嘛。亦都冇俾呢個叫做周雲，佢個貪心要去付出代價，要毀咗所有嘢。我覺得呢樣嘢係冇乜意義咯，好冇？就讓他賠錢，老師，就讓他賠錢，就這樣，好不好？行，老師，我知道了。還有母親，您先下去休息，等我忙完，我接您回家，行不行？好，那你先忙。好嘞。主播老師，我覺得您說的也對。我看直播間很多叔叔阿姨們說給他們，那這樣吧，今天我必須讓我嫂子讓她看着這麼好的東西，我拿出來，我給直播間的叔叔阿姨們去吃，我讓你們都健健康康的。至於我嫂子周雲啊，她怎麼賠她就怎麼賠，她賠的越多我越高興。喂，俾條毛啊！喂，你又唔係親生嘅，俾乜鬼知？你冇扮晒嘢啦，真係嘅。佢啲直播間嗰啲窮鬼啊，金錢就得啊，配食呢啲咁好嘅嘢，真係嘥鬼氣啊你！主播老師，您都聽到他說什麼了嗎？嗱咁樣，他那麼快的人，嗱咁樣，我哋要唔要報369？係嘛？佢唔衰嘅人，我哋要唔要報369？足夠咗佢，要嘅，我哋打個要出嚟，要嘅，我哋打個要出嚟先，全面打個369，係咯，369打出嚟，369我哋打出嚟，係未關注嘅嚟個免費關注，嚟好踢咗落去係嘛？送佢入去369係嘛？助理踢咗落去，冇理咁多，踢咗落去，冇俾你講嘢啦。OK， 好，阿周總，你先不要衝動，好吧？畢竟這些東西都是好東西。我想問一下，你說的那個松茸原漿，還有那個陸參蟲草糕，究竟什麼人可以吃啊？因為呢，老實講，我們家裏很多類似的年紀大的，好不好？有這種情況，你可以跟我們說一下嗎？行，主播老師，我跟叔叔阿姨們說一下，我今天我就算散給咱叔叔阿姨們，我也不可能讓這個周雲拿到的。叔叔阿姨們，我給您簡單的講一下，這個都是我公司多年辛辛苦苦研發出來的。叔叔阿姨們，我想問一下，您多大年齡了？是不是跟我母親一樣，都50多、60多這麼大的一個歲數了？您把您的這個年齡您打在公屏上，我看一看，行不行？年齡打出嚟先，各位。係我直播間的年齡的稍微大一點的，將自己嘅年齡我哋打出嚟先，年齡打出來。我看到了，都是說50多、60多的這個一個年齡的，對不對？我想問一問叔叔阿姨們，咱之前70、80年代環境沒那麼好，是不是不怎麼去加號？但是現在不行了啊！咱那個雞鴨魚肉都是什麼？都是飼料餵出來的。啊，咱吃進去，咱在咱小身小體裏就堆積了，然後咱小身小體沒那麼好了，是不是說一到換季咱就感冒，一到掛水咱就1個星期，爬個樓梯咱都上